風水好靚嘅好客廳啦。嗱，客廳咧其實代表咗男主人嘅形容嘅，藏風聚氣，咁就自然就旺丁旺財啦。擺得幾好嘅風水都好啊，都要聚人氣嘅，就唔要 set 一個玄關就可以擋出邊啲煞氣啊。咁你個做個玄關位咧就可以有種曲質有情啊，有穿堂煞嘅問題。梳化嘅擺位咧有3大原則嘅，唔可以正對大門，背後有種靠山，設計係橫梁壓頂，連裝好多鏡，喺法科度都係通陰嘅，始終都係煞氣嚟嘅。掛啲好似刀劍啊、鹿頭啊，咁自欺欺人，亦都甚至乎係一種煞氣，比較旺運咧。師傅，你最近好忙喎，我成日都見到有人揾你算八字嘅。好多人都想知自己個運程係點噶嘛，咁老實講，咁啊依家約我咧真係要排到好耐嘅。咁而家仲想揾你睇嘅人點算好咧？有辦法嘅，我都會建議佢其實可以考慮學下我呢個八字課程嘅。學課程同埋直接揾你算有咩唔同咧？咁你學識咗之後咧，就唔使成日揾我啦，自己都可以睇下自己個八字命盤咧有咩機會同埋有咩危險嘅。依家咧喺我哋嘅學習群入邊咧，其實有啲學員咧學得好快，都可以幫身邊嘅人咧簡單講2句，而且講得好準添。即係可以一邊學一邊咧就可以自己用。係啊，一邊學一邊驗證自己八字命盤嘅情況，你就會覺得學八字咧越嚟越有興趣，用基礎睇下自己嘅八字都冇問題㗎啦。哇，咁點報名咧，師傅？點擊個評論區置頂呢條 link，添加我個助理嘅 WhatsApp 報名就可以㗎啦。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振航師傅嘅 channel。師傅啊，我哋上集咧就講咗話我哋嘅大門風水禁忌啦。係啊。咁有好多人都反映自己話有呢個問題，同埋已經可以根據我哋提出嘅建議改進咗啦。係，咁啊相當好受用，係啊。好，相當之好啊！既然大家咁受用，咁我哋繼續呢個系列啦。咁我哋按照呢個順序啦，我哋經過咗門口之後，就到我哋嘅客廳咯。係啊。咁呢一集咧就等師傅教下我哋點樣佈置一個風水好靚嘅好客廳啦。客廳係我哋成間屋裏面嘅明堂。就好似一個人裏邊嘅個心口裏邊嚇，咁啊心口如果寬闊嚇光明，同埋自然有種氣宇軒昂嗰種氣場啊嘛。如果個心口狹窄嚇、雜亂，好多雜物咁堆喺度的話，個人個格局同埋個運勢都會受到好大影響㗎。哦，原來係咁。咁師傅啊，有冇一種比較簡單啲嘅標準可以判斷屋企個客廳係咪合格咧？嗱，客廳咧其實代表咗男主人嘅，咁啊呢樣嘢大家都未必知道啊，因為喂男主人代表咩啊？揾食啊嘛，一家之主啊嘛，所以客廳咧會影響男主人嘅事業。最緊要客廳咧個標準就係咩啊？寬闊、明亮，就係過萬啦。個格局好，點為之好啊？整齊，男主人個事咧先發展得好嘅。所以客廳個標準咧有4個字要形容嘅，藏風聚氣。哦，點解啊？因為我哋古代咧個客廳咧就係我哋聚集嘅地方啊。你諗下，我哋房其實嚟講好細嘅，即係唔好話現代啊。古代嚟講咧，個房都好細嘅，即係睡房比較細。係啊，睡房就細，臥房就比較細。咁啊，客廳比較大。係。甚至古代嘅客廳咧，比現代客廳一般都大。仲要大。係。點解咧？一來藏風聚氣，二來我哋好多人集埋一齊，旺丁就自然旺財啦。係丁財兩旺啊嘛。係啊，咁啊，所以我哋大家都要多啲喺個客廳度。所以我哋古代咧個客廳男女老少咧都喺晒就係一齊嘅，即係細路仔有細路仔玩，老人家飲茶。中年係傾偈，中年爹哋媽咪就傾偈，咁所以變咗聚得人氣多，咁就自然就旺丁旺財啦。甚至乎大家好開心個客廳裏邊咧，好和諧和氣，自然生財。但而家現代嚟講咧，就有個問題就係話，不論客廳大又好細又好，好多時咧啲人咧就返自己間房度，就變咗就喺間房度多啲咯。咁其實都唔好嘅，咁啊已經係會係破壞咗個客廳嘅格局。你個客廳好靚都好，或者甚至乎做到頭先我要求嗰種藏風聚氣都好，好明亮都好。咁但係你唔用啊，唔聚喺度咧，聚唔到人氣，就都聚唔到藏風聚氣嘅。所以大家咧都要注意呢一點嘅。不論你個客廳幾好幾靚幾格局擺得幾好嘅風水都好啊，都要聚人氣嘅，就唔好成日都匿喺間房度啦。人和咧係最緊要嘅。點為之人和啊？
聚埋一齊就人和啦。咁啲小朋友打機，咪翻出嚟聽打機咯，係咪先？你唔睇電視嘅，咁咪我聽個梳化度打機咯，咁都可以聚人氣。係。咁至少同你講句都方便啲啦。係，師傅啊，我哋上集有講到啦，要 set 一個玄關之後可以擋出邊啲煞氣啊嘛。係啊。咁係咪個個屋企咧都適合去做玄關嘅？仲有啲人咧屋企咧佢係開放式嘅，佢個客廳啊、飯廳同埋廚房咧會融喺一體，有冇問題咧？首先咧，我哋思考下玄關咧個適用嘅條件先。如果屋企大啊，咁就可以用一個實體嘅玄關啦。咁啊要夠晒寬闊啊嘛，咁啊有個空間感啊嘛。咁啊，例如一啲別墅啊，屋企大啊，尺數高啊，咁你個做個玄關位咧就可以有種曲質有情啊。曲質有情嘅即是可以有咗一個緩衝嘅地方啊。即係啲氣唔會咁尖鋭。係咁啊！如果細戶的話咧，就設計就整一個玄關位啦。咁你諗下啦，如果細屋再整個屏風，仲有整個緩衝區，咁你已經係冇乜空間嘅喎。咁等於即係堵塞咗自己氣口啊！咁都會有好大嘅壓迫感嘅。但係師傅啊，如果佢係細戶型嘅同時，佢又有穿堂煞嘅問題，咁點算咧？係咯，呢個好實用。咁啊，我哋可以將個植物裏邊咧擺喺窗台擋翻個穿堂煞直衝嘅問題咯。即係唔使咁大棵都得嘅，細細棵都可以。咁啊，如果細細棵，你大部分個視覺效果都係擋到得㗎啦，唔一定要完全遮曬都得㗎啦。又到廣告時間，如果你都想揾振龍師傅幫你睇風水，好簡單，只要點擊我哋評論區置頂嘅鏈接就 OK 啦。咁我哋講到客廳啦，咁我哋嘅主角一定會有梳化啦。咁梳化又有咩講究咧？梳化嘅擺位咧有3大原則嘅。第一，唔可以正對大門嚇。咁啊，大門就係個氣口啊。梳化咧正對個大門咧，就會令到啲氣流咧直衝啊，即係話即係對住自己啊，咁啊就好容易病㗎啦。咁啊令到咧就坐啦，又坐得唔舒服啦，甚至乎個財運咧都會有種沖走嘅情況。好啦，第2點就要背後有種靠山。咁啊，梳化後邊有埲牆啊最好啦，所以變得咧就有種靠山，有貴人力扶持。咁啊，若果後邊咧係個窗咧，或者係個空曠地方咧，就你可以用一個矮櫃仔，咁啊喺個擺喺梳化後邊，咁又或者加個屏風，咁做到財運同埋事業咧都會好好多噶啦。咁師傅啊，其實即係我縱觀現代社會啦，好少人嘅梳化係唔靠牆，應該冇咩人唔靠牆。唔係，咁嗱，首先啦，我有2個朋友啦。第一個朋友係經濟條件可能即係緊少少嘅，咁住嘅地方咧就比較細，咁佢細得嚟咧個梳化就冇辦法靠牆啦，因為已經好逼㗎啦，已經啲佈局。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好有錢嘅，住嗰啲超級大平層，咁佢個客廳喺中間㗎嘛，咁啲梳化都係圍住中間咁樣擺，佢都唔係唔靠嘅。咁啊先講你個有錢朋友先啦。咁啊，你有錢朋友的話，個客廳好大嘅，咁個梳化咧都唔會靠牆嘅。通常都可能擺喺2/3嘅位置。咁啊，頭先我哋咪講過咯。如果個梳化後邊咧就要後邊有個靠山嘅。如果係冇靠山嘅，自己做個矮櫃仔都得嘅。咁啊，所以你個有錢朋友咧，梳化後邊咧應該係有個矮櫃仔啦，係咪？好似係有嗰啲放嘢嗰啲櫃仔，係啊，梳化後邊有個地櫃仔，又唔會話高過梳化嘅。係。咁啊，第二樣嘢你個朋友啦，咁啊空間細啊，地方細啊，咁啊有張凳啊，嗰張凳咧個梳化咧後邊又唔係埲牆啊，咁都唔使太擔心嘅。因為個空間細㗎嘛。佢已經藏風聚氣啦。其實已經佢梳化後邊好近都係牆嚟㗎啦，已經冇辦法啦，即係始終空間唔夠，錢唔夠，咁啊就。梳化嘅位置都應該都好近牆，好埲牆㗎啦，應該都。係。師傅，咁我哋第3點係乜嘢咧？第3點咧就設計係橫梁壓頂。你諗下個橫梁喺上邊，喺我哋個環境學，我哋古代咧講藏風聚氣㗎嘛。如果啲風或者個冷氣口的話咧，吹落個橫梁撞翻落嚟嘅梳化下低，你個頭你咪成日頭痛啊，受風啦，頭痛啦，健康唔好啦，同埋個人咧都唔聚財。所以我哋設計就係橫梁下低嘅。咁師傅話，如果我哋啲用戶已經發現自己有橫梁壓頂嘅情況啦，咁點樣去補救咧？好嗱，如果最好就係搬開啦嚇，咁啊即係唔好擺橫梁下低，咁啊咪搬佢哋啲位置咯。咁啊實質嚟講咧，有時真係空間唔夠，咁必須要擺個梳化下低，咁上面有橫梁壓頂，我冇其他地方擺啦。係啦。即係睇錢份上啦，咁啊可以做一個假天花。
假天花就係將個橫梁同埋其他嘅空間拉平佢，咁啊令到啲氣場同埋氣流咧唔會撞正個橫梁撞翻落嚟嗰個梳化下低，令到嗰個氣流咧直接落個梳化度。咁啊，所以變咗將個橫梁同其他嘅空間拉平佢，咁就冇咗個橫梁嘅情況。明白啦。咁師傅話仲有一個問題啦，就係我成日見有啲人屋企咧會掛啲好似刀劍啊、鹿頭啊嗰啲虎虎生威嗰啲畫像啊，好似好有品味，好似好型咁。係咪呢啲風水都係好嘢嚟嘅咧？嗱，呢啲咧始終都係煞氣嚟嘅。我都見過有個客咧，將個電視機上邊有個架咧，就有啲日本啲武士刀。係啊。就好興啊！有啲人會特登就擺把武士刀，好似好型啊嘛。係啊。第二樣嘢你講啲咁嘅鹿頭啊、熊頭啊咁咧，通常嗰啲歐洲國家嗰啲香港就好少嘅，好少啊。咁啊，香港有啲我會見過咧，擺嗰啲哥斯拉啊。擺一啲好惡形惡氣嗰啲，咁呢啲我都係煞氣嚟嘅，咁啊全部都建議唔好。點解咧？因為始終刀刀劍劍都係一啲煞氣啦，咁啊代表個人咧心態上都係有種敏陣啊、不安啊，同埋需要安全感。需要安全感啊，唔係話即係本身係安全感啊，所以變咗擺把刀，令到佢自己有種安心同埋有種鬥嘅性質啊，咁咪唔好咯。即係會影響心態咯。影響心態。咁另外就話頭先你講到話擺嗰啲畫咧，哇有啲好猛虎落山。係啊，咁啊人哋變咗個心態上有種又需要鬥啊，係啊，競爭力太強啊，咁啊雖然係好有競爭係好，但心態上係即係和諧同埋係和平共處咧，係比較好啲嘅。因為始終屋企係一個需要休息啊、需要安寧嘅地方，呢啲畫可以擺翻去公司度擺，就唔應該擺喺屋企。係啊，即係大家如果見到啲畫咧，覺得唔係咁積極，舒服係啊，唔係咁積極，唔係咁舒服嘅狀況之下，都唔好掛。係啊，咁師傅我真係要個人問一問啦。如果我大廳咧有啲咩嗰啲公仔啊，或者咩三眼仔之類嘅，辣布布啊，係啊，三眼仔、辣布布呢啲得唔得咧？都 OK 嘅，少少地擺下啦。咁師傅話仲有一個客廳嘅陷阱啦，就係我哋好多人會用鏡啦，會照鏡啦、全身鏡嗰啲。係。咁好多人都好中意話用呢啲鏡放大咗成個空間，咁呢啲有啲咩要注意咧？喺以前嘅年代咧，好多人嘅屋企嘅設計咧，都喺個廳裏邊裝好多鏡。喺埲牆好裝晒個直身鏡，咁其實對於風水嚟講唔好啊！咁啊當係個空間大，好似以為望到幅鏡，個鏡咧再反映嘅時候咧，好似空間大咗唔會喎。其實呢種個風水擺設嚟講咧，係有種自欺欺人，亦都甚至乎係一種煞氣，係一種光煞。哇！你諗下。你喺房度夜晚出嚟去洗手間嗰時候，行出去嗰陣時，你會唔會自然望下幅鏡裏邊咧，會唔會多個影喺度啊？而且鏡本嚟喺法科度都係通陰嘅，真係。係啊，所以變咗本身塊鏡係冇嘢嘅，但係你個心理上自然都會望下塊鏡啊，會唔會見到自己多個影喺度，咁啊你個心理上已經唔舒服先咯喎，所以我絕對唔建議屋企咧裝好多一啲大幅嘅鏡喺裏邊咧，其實都係一種煞氣。半夜起身啦，你可能自己會嚇親自己。係啊，就算冇嗰件事喺度，你都會認住啊。係。咁如果已經貼咗上去啦，搣唔翻落嚟點算咧？有辦法喺塊鏡裏邊咧加塊布。咁啊，或者甚至乎鏡上邊咧加個鈎，掛個毛巾上去，咁啊遮咗塊鏡嘅大部分咯。咁啊，如果係客廳唔要鏡，咁啲女仔穿搭要睇鏡啊，都係要有塊鏡先啱嘅。咁放喺邊度比較合適啲咧？最好咧就放喺啲房度啦，房嗰啲衣櫃咧，咁啊打開道門咁啊照到塊鏡啦。咁我見到有啲客咧屋企裝修已經就係做埋塊鏡，係攝埋入去個衣櫃度嘅。要嗰陣時先拉翻出嚟，唔要嗰陣時攝翻入去，咁啊比較好啲。哦，咁明白啦。好，咁啊師傅，我哋講完鏡啦，我哋就再問一個問題啦。呢個問題就係你覺得客廳咧，我哋佈置啲咩顏色比較會旺運咧？嗱。顏色咧，真係會好講究呢樣嘢嚇。我成日都建議啲客咧，根據自己嘅八字五行咧，睇下你旺咩顏色嚇。你要旺紅色，咁啊你會有啲粉紅色啊、淺粉紅色啊、淺紅色啊，咁啊喺你個廳裏邊咧點綴一下嚇。若然你啊真係要有啲藍色嘅，咁啊你間房咁啊可以整啲粉藍色啊，或者甚至乎啲木器啊、家具啊多啲藍色，咁都會旺翻你個五行。如果真係大家都唔知自己嘅八字係喜用乜嘢顏色嘅，咁我建議用啲平和啲
中性啲、萬能嘅顏色，咁就比較好啲。咁譬如話一啲米白色啦、卡淺灰色啦、嗰啲原木啦，係都 OK 嘅。係啊，最緊係清清淡淡，同埋係明亮嘅顏色，咁就比較好啲。設計咧喺自己唔知自己嘅八字之下咧，好大面積嘅地方咧，都用咗啲濃烈啊同埋深色嘅五行嘅顏色，咁就會對自己嘅命格咧就好大影響㗎啦。哦，咁嗰啲濃烈大紅大紫，係啊，深藍啊，深綠啊，係啦嗰啲。明白啦。咁當然啦，如果我哋真係想根據自己嘅八字五行去調整一個比較適合自己嘅客廳啦，都可以聯繫翻我哋嘅 WhatsApp，揾到我哋就師傅幫你調整㗎。係。師傅啊，咁聽你今日講咗咁多啊，師傅可唔可以簡單咁幫我哋總結一下我哋客廳風水嘅核心精神？等我哋以後去佈置客廳或者其他空間嘅時候咧，都有個清晰嘅方向咧。所以咧，我哋嘅客廳咧風水核心總結就係話，聚氣養氣，以形養形，就通過我哋合理嘅空間嘅規劃咧，令到啲傢俬嘅擺放、光線嘅引入同埋我哋嘅溫度嗰個裝飾咧方面咧，營造一種好明亮、整潔同埋穩定和諧嘅空間感啊！所以所有嘅調整咧，最終都係為咗一個目的嘅啫，就係令到家人住得舒服，咁氣場同埋嗰個空間咧自然流通，財運咧就自然來噶啦。咁總體嚟講咧，即係就係舒服和諧就係我哋最好嘅風水啦。同埋配合翻自己個八字紋啦，咁啊旺翻自己顏色，同埋旺翻自己嘅五行物，咁啊會令到自己咧住起上嚟咧越住越旺噶啦。好上加好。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搞掂咗我哋嘅大門口同埋客廳啦。咁我哋下一站會同師傅行我哋一個好特別嘅空間，就係我哋嘅廚房啦。Kitchen。咁我哋聽講咧，屋企嘅食祿同埋財氣咧，都係從廚房息息相關嘅。揾食啊嘛，咁我哋就喺個廚房度煮食，咁啊揾到錢，咁啊煮得好啲啦。揾唔到錢，咁啊真係食晒少少啦。係啊，所以我哋個廚房真係好緊要嘅，就係揾食嘅地方啦。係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拜。